Hello，今日嚟到美人魚啊，銅鑼灣利舞台美人魚火鍋，咁呢一個係醬料區啦，係啦，醬料區，好，跟住再嚟就有啲丸啊，雪藏嘅丸啊，牛柏葉啊，即係打邊爐嘅配料啦。跟住就係素菜類嘅打邊爐配料啦，係啦，呢邊又係嗰個調料，即係嗰個調味料嗰啲嘢啦。好啦，跟住嚟到熟食，熟食就炸午餐肉啦，跟住炸嘢啊嗰啲，咁有啲麵啊、烏冬啊，有啲湯底我自己會燒啦。熟食有蒸鮑魚，有啲鴨丸啦，跟住有啲炒蟹啦，蝦片，跟住係碗仔翅都有碗仔翅，好有啲鵝肝公士可以攞啦，跟住佢就喺度燒緊鰻魚啦，咁佢燒緊啲鰻魚，燒緊啲啦，跟住咧就過翻嚟呢度咧就有啲都係蔬菜類嘅打邊爐嘅嘢啦，蔬菜類嘅係咁有啲沙律蛋盤嗰啲前菜小食啦，係跟住有生果啦，跟住有啲係雪糕。雪糕都幾多款，不過好似就唔係啲咩大牌子啦，普通嘅雪糕。跟住就有啲海鮮，好有咩海鮮咧？有脆肉鯇魚啦、台山蠔啦、啲蜆啦，係啦，呢個係唔同類型嘅蜆啦。跟住南花蟹、三點蟹，有蝦都有兩款，有九節蝦啦，有基圍蝦，跟住都係有鮑魚，係啦，三點蟹、紅蟹、花蟹咁樣，跟住都係沙白啦，大頭蝦、翡翠螺、海參。跟住再去嗰邊咧，就係甜品區。呢度有啲pancake啦，即刻整嘅，咁有雞蛋仔都可以格仔餅嗰啲啦，格仔餅嗰啲有。跟住就揀咗 pancake 嘅話咧，就可以揀呢啲自己加落去啦。燒菠蘿，跟住有啲甜品類嘅係豆腐花啦，有涼粉啦，有得自己加啲芋圓啊、紅豆啊、缽仔糕，係啦，榴蓮 cheesecake 啊，如果 cheesecake 冇榴蓮嘅話幾好咧，因為我唔食榴蓮。跟住呢個係綠茶蛋糕，暫時出邊就係咁多嘢先。Hello， 今日美人魚火鍋自己撈嗰啲嘢就係因為呢排中意食啲自己撈嘅放題海鮮火鍋。咁好啦，頭先喺出邊行咗個圈啦，就睇到食啲咩啦。跟住咧就樣樣都執啲啦，咁就有呢個前菜啦，每樣夾少少啦。跟住熟食又係每樣攞少少啦。跟住有呢個係鵝肝公士跟住有乳鴿，佢有得 order 乳鴿嘅，咁佢嚟咗一件仔咁樣啦。跟住仲有呢個係花膠，係愛嚟淥嘅。呢個係豬啦，呢個係 M5 澳洲 M5 和牛，都幾靚仔嘅。好啦，咁事不宜遲啦，就抌啲嘢落去咗先。
好，試下佢個鵝肝多士先。鵝肝多士細細件咯，不過放題就係呢啲質素啦。佢個麵包係脆嘅，鵝肝係熱嘅。啱啱出嘅。咁佢係擺喺度任你攞嘅。跟住頭先咧自己撈嗰啲海鮮啦，跟住而家就要掉落去淥啦，啲蟹啊、片啊，咩都有啲啊。好啦，咁頭先出現咗少少混亂嘅，因為咧阿肥波先生咧就幫我出去攞，咁我撈完嗰兜海鮮咧，阿肥波先生咧就幫我去攞個牌去攞翻兜海鮮啦，咁佢就唔知我撈咗啲咩噶嘛，咁佢攞完兜海鮮翻嚟咧，咁我夾咗少少落個鍋度之後咧，我就發現唔對路啦，因為有啲嘢我係一定唔會攞嘅嘢，唔會係我自己筆嘅嘢嚟嘅。咁我就望下啦，咁個兜嘢咧就成兜其實都唔係我夾嘅，咁可能係個店員咧就搞錯咗嗰個牌仔嗰個號碼啦，即係將唔係我個兜嘢就俾咗我，咁最終我又揾翻我個兜嘢，佢又攞咗啲燒鰻魚，我唔食嘅，所以佢可以試嘅，你試下好唔好食下？跟住我就揾翻我個兜海鮮翻嚟啦，咁呢個係小問題嚟嘅啫，拎錯咗就實會有㗎啦。但係即係提你哋，如果你食嘅話咧，就留意翻啦，即係攞個牌仔去攞翻嗰個海鮮嘅時候咧，就望一望係咪自己夾嘅嘢啦。因為咧都人多嘅時候咧比較混亂咧，啲店員可能會搞錯咗嘢，咁你拎到翻去先發現唔係自己咧，咁就麻煩。呢啲係普通嗌貨嗰啲甜菜啦，冇乜特別。抌咗好多海鮮落去，呢個係海鮮喎。我仲估你會攞燒蠔添。有啊，未得。佢有攞到，未有，要等一陣。上個禮拜仲壞緊啊！上個禮拜。上個禮拜咩啊？仲壞緊啊個爐。佢個消息就係上個禮拜咧，呢個燒鰻魚嗰個爐咧壞咗，所以係冇燒鰻魚提供嘅。冇都冇啊！咁今日好彩啦，我哋嚟咧係有燒蠔同燒鰻魚嘅。個蒸鮑魚係正正常常啦，就唔係話好好食㗎。但係咧呢啲熟咗嘅蜆咧就勸你哋唔好攞啦，唔好浪費啦。呢個係澳洲 M5 和牛胸腹。牛啊！救翻啲牛先，仲有冇？咁嘅價錢，梗係要食翻和牛啦，點會仲食豬啊？有時候我哋今日嗌咗呢個係龍蝦湯，龍蝦湯唔使加錢，因為龍蝦頭，不過應該係冇咗個龍蝦身㗎啦。我已經做咗呢個資料搜集，千祈咧唔好用鴛鴦鍋，因為一鴛鴦鍋咧，你啲海鮮咧就抌唔到落去。同埋鴛鴦鍋要加50蚊。係啊。要啊，佢寫住喎。唔使啊，最上啊。嚇？最上。最上，但係佢寫住50蚊嘅鴛鴦鍋。
你一定係會睇錯嘅，以為上邊係唔使加錢，下邊加錢。佢個鴛鴦鍋嗱，佢而家係鍋啦，即係鴛鴦鍋係要加50蚊嘅。我睇到加50蚊咧，咁喺我個角度食放題，咁已經唔平嘅價錢啦，咁就冇必要加呢個50蚊食呢個鴛鴦鍋嘅，所以我先冇加到。但係我覺得鴛鴦鍋都唔好咯，即係如果食海鮮嚟講，你俾人隔住咗喺中間。都係嘅，因為咧，如果鴛鴦鍋咧，咁樣中間隔住咗咧，你啲海鮮就會頂實晒啊，跟住又濃得多嘢嘅，都係嘅。同埋呢度啲真係好好喎，啊幾深個鍋。係啊，夠大盤啊，因為咧有啲咧係擺2嚿嘢落去就已經又話滿咗啊，跟住加得湯嚟又冇味啊，佢係一大盤咁樣拎出嚟，即係放嘢落去又唔驚滿瀉啊咁樣。即係我意思咧係，所以唔使叫高嚟頭咧，又咁樣包埋包埋。哦，都係啊，向下咁樣，因為佢唔係升高嘅。你手就唔夠唔高嘅，啱晒佢啲爛人。咁啲蝦蟹咧，全部都係游水，我哋都夾嘅，因為啲蝦都係彈啲蠔嗰啲咯。就唔會存在啲霉啊、死啊，因為每一隻都係喐嘅，我先夾嘅。靚仔彈牙嘅蝦。咁咧，我嚟之前咧，其實都睇咗啲食評啦。咁佢哋話佢啱啱開業咧，嗰啲店員就會有啲混亂啊，或者未咁處理得咁順暢啊。咁其實而家已經係1月中㗎啦。咁我諗呢度都開咗2-3個月。咁我以為佢溫順咗啦，但係都有啲少少插曲，佢哋都係有啲混亂嘅，不過唔影響我個正食嘅。不過頭先係有啲激氣嘅，因為每一隻都係自己撈噶嘛。我食過一個品種嘅蝦，我唔食另外嗰個品種嘅蝦。你俾咗成兜另外嗰個品種嘅蝦我，咁我唔食又嘥，我又唔想夾硬去食一啲唔係我自己撈嘅嘢。跟住我就拎翻出去話你錯咗 number。我本身諗住再撈過，點知另外嗰個人就未攞我個兜，咁我就可以揾得翻我自己撈個兜咯。如果唔係都幾棘㗎，因為唔係我撈，我又唔係要食嗰啲款式嘅蝦，同埋我每隻蟹我都確保佢係喐，我先夾上嚟㗎嘛。但係有啲人係見到蟹就夾咗上嚟，佢都唔確定佢係瞓唔瞓覺嘅。咁但係如果瞓覺嘅蟹，我就係唔會食㗎啦嘛。我逐隻撈嘅就係點解咁激氣咧？因為我確保每一隻都係好生猛，我先撈落去㗎。竟然你換兜，你知唔知換兜咩俾我啊？嗰兜係河蝦啊，大頭蝦啊！水係清嘅嘛，係嘛？唔係，同埋佢就算洗完咧，因為咁你啲海鮮咧會吸收咗你個缸水入邊嘅水啦嚇。跟住咧，其實咧我頭先食嗰少少嘢咧，我已經食到係嗰陣咩味咧？淡水魚嗰個水族館咁樣嗰啲水嗰陣味咯。其實佢嗰啲我唔知嗰啲叫做咩味啊。即係總之嗰缸水咧，即係嗰啲海鮮，你就算洗完烚完咧，佢都係喺個缸水度吸咗嗰陣味咧。佢就係淡水嗰陣奇奇怪怪嘅味咯。因為平時食海鮮係鮮甜啊、海水啊，但佢已經係變咗淡水嗰陣水族館嘅味，即係你理解係平時洗魚缸換魚缸嗰陣味。佢唔夠廁所水嗰陣味咯。同埋加翻啲水。總之呢陣味就係嗰個養你有冇？我唔知你哋有冇養魚咧。總之養魚咧換魚缸水咧，就係有呢陣咁嘅味嘅。但係廁所水。不過你冇得講嘅，始終佢哋又唔係處理開呢個海鮮嘅。但係我就覺得呢啲始終都係一有唔知點解有係任撈海鮮咧，就係有嗰陣味喎，嗰啲水缸。但係冇理由㗎，你平時食海鮮佢都係喺個缸度養下，但係冇呢啲怪味嘅喎。睇下你咩水咯，有啲係因為咧，佢有啲係用生理鹽，即係食用鹽啊。
即係佢養住佢嘅。咁啊，你平時去酒樓啊、大排檔啊，咁佢都係海鮮，佢都係養住，但係冇呢陣奇怪味嘅喎。但係你任撈海鮮咧，唔知點解佢個烹水咧，佢索完啲海鮮就係有嗰陣奇怪味。我唔識啊，真係唔識嘅。即係唔係淨係呢間啊？佢係上大陸食又好啦，或者之前介紹喺西環食又好啦，我留意咗幾次都係㗎啦。每逢係任撈海鮮咧，佢都係有呢陣奇怪味嘅。你嘗試下聽日打邊爐嘅時候買翻屋企睇下有冇呢種味啊！冇，佢係個烹水咁樣養住佢咧，佢哋吸咗嗰啲水就會係喺個海鮮裏邊有呢陣奇怪味咯。但係平時你喺酒樓或者係喺大排檔食，咁佢都係養住嘅啫，咁都係一烹水嘅啫。我就唔明點解逢係咁樣好大攤咁樣，跟住你自己撈嘅咧，就係有呢陣味。我真係唔識去請教㗎嚇。你插我都係要問㗎啦，因為我真係唔識。哦，兩位696未計加一，咁你計係780蚊左右兩位，即係挨住400蚊一位咯。我哋香港冇辦法㗎啦，又要交租，係咪？地方又係錢，人工又係錢，你要食啲咁嘅嘢，唔會平得去邊㗎啦。但係暫時咧聽佢哋講就宵夜時段真係唔好嚟住咯，因為可能運裝未暢上啊，唔係運裝未暢順啦。咁二來可能11點零鐘咧，唔係10點零鐘咧，嗰啲海鮮都已經。嗱，不過係無奈嘅嗰啲時間，你 refill 又唔係，你唔 refill 又唔係，係會爭啲㗎啦。始終臨尾嗰段時間就。所以就嗰啲時間就盡量就好啦。同埋嗰啲時間你 refill 去唔晒啲嘢又係嘥，你唔 refill 又係核核突突咁樣，所以嗰啲時間都幾尷尬。但係啲係好甜，梗係甜啦，唔該。每隻都係我親自賜佢開加欽點嘅嚇。逐隻撈㗎，大佬，我真係揀佢喐我先夾上嚟，因為佢喺個缸嗰度咧有嗰啲氣泡咧，咕碌咕碌，你都睇唔到佢瞓唔瞓覺，你真係要夾咗上嚟，停一停頓，睇下佢喐唔喐。因為有啲人就係就咁夾上嚟就擺落個兜兜度，佢都唔會研究佢喐唔喐㗎嘛，佢係 suppose 佢一定喐㗎嘛，但係大家都知。咁呢啲唔係佢哋可以控制到嘅範圍嚟㗎嘛，喐唔喐？咁我都要稱上嚟先知呢隻喐唔喐㗎嘛，所以真係檢查清楚，因為真係其他海鮮都咩海鮮都好啦，係瞓咗覺就盡量唔好啦，尤其是蟹瞓咗覺就唔食得啦。所以我就會蟹我係特別小心嘅，我要確保佢係喐嘅，我先拎上嚟，即係拎擺落個兜兜度。咁我試咗好多個唔同款嘅蟹，因為有3點蟹啦、紅蟹啦、蘭花蟹啦，仲有一隻係嗰隻石蟹啦，即係唔同款式嘅，佢每隻蟹都係。呢個叫咩啊？呢個蓋嚟睇下先得㗎。呢個好爆膏喎！係啊，得呢一款係有膏嚇。或者有大隻嗰隻。係蘭花蟹。因為佢其他嗰啲蟹咧有好多隻咧，我其實拎過上嚟唔喐嘅，咁啊冇辦法啦，咁我唯有揀嗰啲喐嘅。咁喺可以揀喐嘅之際咧，你揀冇得咁平衡嘅，因為你揀得佢喐咧，又揀唔到大隻㗎。你揀得大隻咧，佢又未必生猛，即係就算喐都可能係已經慢爪咁樣。啊，個3點蟹都爆膏喎！啊，隻隻都爆啊！佢有啲係公嚟嘅，所以冇呢啲膏。雖然細細隻，不過好多膏啊！好，咁頭先咧，原來行嘅時候咧，影漏咗啊，有啲啫喱啦，即係佢另外有個窿咁樣捐入去咧，係飲品甜品區嘅。咁啊，雜果啫喱啦，呢個係香茅果凍咁樣啦，開心果烏士。
朱古力慕斯、紅桑子慕斯，跟住係蜜瓜奶凍，仲有木糠布甸、焦糖燉蛋，呢個樣佢應該擺錯牌啦，應該焦糖。跟住呢個係榴蓮奶凍。燕窩楊枝甘露奶凍，仲有啲嘢飲啦，烏龍茶、洛神花茶、竹蔗茅根馬蹄水啊咁樣啦，佢有啲茶包可以沖啦，跟住仲有啲紅酒可以撳嘅添，係啦，跟住有啲紅酒啦、白酒啦，跟住個嘢飲櫃有啤酒啦。汽水啦，咁會有啲鴻福堂嗰啲飲品啦，罐裝嘅飲品啦。好啦，咁而家中場休息，因為頭先咧就食咗一堆海鮮啦，跟住咧我就再出去攞咗嗰啲丸啊、菇啊、菜啊，立立雜雜咁樣就打邊爐啦，繼續。跟住就攞咗啲飲品啦，鹹青有啲試下好味先。呢個酸酸地幾開胃，係啊，呢個開胃燒滯，我會揀鹹青檸，因為我唔中意飲啲有氣嘅嘢。咁講翻少少啦，因為頭先咧你知食海鮮咧隻手就一定會污糟㗎啦，咁我就去問啦洗手嗰 part，咁呢度就冇室內，即係冇個鋪面裏邊係冇一個洗手嘅位置，即係無論我喺大陸食啦，或者係香港嗰個西環度食嗰個撈海鮮咧，咁佢都會有個位係俾你洗手嘅，因為個個用手搣完海鮮咧都係一定係會需要洗手呢樣嘢啦。咁但係可能礙於呢一個即係你都知喺個商場裏邊，可能佢哋難安排一個位置去水，咁就冇一個洗手嘅位置喺個鋪裏邊俾我哋洗手，就要行翻出個鋪出邊嘅公眾廁所，即係嗰個商場嘅廁所咁樣去洗手嘅。咁呢一方面係冇咁貼心嘅，即係雖然話係嗰個商場嘅去水位問題啦，但係咁佢撈海鮮嗰個位置，佢都可以整到一個洗手嘅位置，洗海鮮嘅位置去俾員工幫我哋洗海鮮嘅話，咁我會建議我寧願你揀一個位置喺嗰度係俾客人洗手嘅嗰個，即係可能少一格俾同事洗海鮮，你多一格嚟出嚟係客人可以行到嗰一度洗手會好啲。因為你兩隻手都已經係滴晒汁啊、污糟糟咁樣啦，跟住行出個鋪出邊啊咁樣，跟住我先至可以洗到隻手啊。咁我可能仲要係開門啊，咁樣成手都係汁咁樣，佢又冇紙巾喺台面嘅時候，有紙巾嘅時候，咁我要滴晒汁啊，或者隻手好污糟啊咁樣，而要接觸好多道門嘅時候咧，係有啲唔方便。咁整體嚟講啦，香港地都係咁上下㗎啦，咁300幾蚊加埋400蚊左右嘅放題質素，咁佢又唔係差嘅，只不過可能係始終個運作都係未暢順，會有少少混亂嘅，因為見佢啲同事啊，個場都幾大嘅，咁所以即係可能係嗰個控制上會比較有啲混亂真嘅，因為呢個我之前上網睇咧。嗰個 OpenRice 咧佢話佢哋嗰個操作好混亂，咁我諗緊，我都係有我撈嘢翻入嚟自己煲啫，咁又唔係 take order，又唔係要俾啲咩我，咁唔會亂得去邊啩？咁我諗緊2個月左右嘅包裝期，咁應該溫熟咗啦啩？咁但係今日嚟到發現都係可能嗰個運作上都係未暢順嘅，咁可能要俾多啲時間佢哋協調，始終個鋪面都比較大。或者有咩想知、有咩想問嘅就可以留言啦。咁今日呢一餐咧就計埋加一就700幾蚊咯，咁每人唔使400蚊咯，咁都係咁上下啦。你知香港
鋪租貴啦，人工貴啦，咁好大部分嘅錢都係去翻個開支嘅喎，出自人身上，你要出街食飯就係要俾呢個錢㗎啦。想俾平啲嘅，就係好似即係之前有啲留言咧，就話我嗰啲咁嘅地方，咁好老實，我又唔係咩大富大戶人家，咁我都係食平嘢，幾十蚊一餐嘅啫，有時。咁係啦，可能去啲地方就唔係咁清潔啊，或者係唔係咁企理啊，咁將就下啦，因為咁嘅人工每一日都要食嘢，即係可能放假食好少少啦，咁即係每一日都要進食㗎啦，係咪？咁你放假就食好啲，平時就食得普通啲，咁但係都係多啲開機去拍片，多啲同朋友見下面傾下偈咁解啫，就唔好太在意我去嘅地方企唔企理啦，因為我可以負擔到嘅就唔係真係可以去到啲點樣貴嘅餐廳，點樣靚嘅餐廳。咁如果你哋期望去啲靚嘢貴嘢嘅話咧，就稍移玉步去第二個頻道啦。我係食 cheap 嘢，普通中價嘢嘅啫。好啦，再講一講啦。我哋係要咗個2個鐘頭嘅進食啦，跟住咧喺1個鐘頭3個字，即係1個鐘頭15分鐘咧，佢就埋嚟提我啦。你剩翻餘下幾多時間啊？咁如果要甜品嘅就可以而家攞埋先啦。咁都幾趕嘅，因為你知海鮮又要落嗌又要搣啊。咁我哋平時慣咗食飯食得快就 O K 嘅，但係慣咗慢慢嘆嘅朋友咧就未必夠時間用，因為你都知有海鮮啦，有其他熟食啊，或者有打邊爐嘅生料啊，或者要食埋嗰個甜品啊。咁你哋2個鐘頭未必夠食嘅，咁我哋食飯就超級快嘅，所以我哋係夠食嘅。咁係啦，今日2個每位348蚊，2位就696，加埋1咁就係765蚊，即係平均每位係382個8嘅，係啦。咁2個人嘅消費。跟住我攞咗個即刻整嘅梳芙梨，自己加咗嗰個海鹽嗰個醬，海鹽嗰個奶蓋啊，跟靚仔嘅梳芙梨。海鹽奶蓋梳芙梨。所有食都咁多個鐘，係咯，我哋啲時間去咗邊咧？搞笑嘅。通常家中咧，佢有個零鐘搞掂。3個鐘。唔加鐘咧，唔加鐘咧又唔得喎。咁奇怪嘅。唔得，我一定要分一半俾你。唔得。我覺得好好食。我食咗成個雪糕喎。好好食，一啖啊！一啖。我想俾你試下我間。唔係你，我想你試佢嗰個海鹽奶蓋啊！試一啖啦，好好食啊！蛋糕啊！係配海鹽奶蓋係好味。落咗啲缽仔糕啊、燒菠蘿啊，跟住木糠布甸啊，跟住係火龍果啊、雜果啫喱啊，仲有一個楊枝甘露慕斯杯。快啲食啊！如果唔夠時間食啊，今次佢仲懶到我定住個零鐘就搞掂㗎啦嘛。個問題喺邊咧？上次就驚唔夠時間食，加個鐘食3個鐘，今次又唔夠時間用喎，真係奇怪。加鐘咧就多咗1個鐘個幾鐘，唔加鐘咧，而家又有啲趕，唉，真係世事嘅嘢就係咁㗎啦。